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-Fi 發燒台，我係呢388。如果大家咧有睇開呢個 Hi-Fi 發燒台咧，應該有留意到咧，我之前咧有一條影片咧介紹個 Wilson Audio RS-CR-V 啊，嗰次咧仲捉埋耀哥一齊去介紹啊。不過咧嗰條影片咧就冇講到呢對喇叭嘅聽後感啊，因為拍嗰條影片咧嗰個時間咧呢對喇叭係啱啱去到呢個 JADAS 嘅陳列室啊，我覺得太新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咧要花少少時間去煲一煲佢咧，應該聲音會更加好啊。咁啊，經過差唔多半年嘅時間，我再上去聽咧，咁我發覺對喇叭咧真係進步咗好多。所以我今次咧就決定咧再拍一條片咧去詳細介紹下呢對喇叭，咁同埋講解下我嘅聽後感啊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咁就唔好行開，繼續睇落去啦。咁呢對 RS-CR-V 咧係繼同廠有更加高級嘅 RS-V 之後推出嘅。咁點解呢兩對喇叭咧都叫做 V 咧？最主要原因咧，佢就係聲箱裏邊咧用咗一個咧 V material 啊。呢個物料咧就係當廠方咧研發佢哋頂級嘅喇叭 Van Master Colosonic 嗰陣時咧去研發出嚟嘅。咁而家咧都用到喺呢兩個喇叭聲箱上高啊。咁而呢個物料咧最主要咧就可以抑壓同埋消除呢個震動啊。咁呢個 V material 咧就用咗喺呢個 RS-CR-V 中音聲箱同埋低音聲箱嘅頂部啊。咁同埋咧佢嘅釘腳咧 Acoustic Style 呢個釘腳咧裏邊都有用到呢個物料㗎。咁啊除咗呢個 V material 之外咧，其實成個聲箱咧喺唔同部分咧亦都有用到呢個 S 同埋 X material。咁同埋咧成個聲箱咧經過精密計算咧，唔同部分咧都有唔同嘅厚度啊。呢個咧係可以進一步咧減少個聲箱嘅諧震啊。頭先咧提到呢個 Acoustic Style 呢套釘腳咧，都係廠方嘅新產品嘅。咁佢首次咧就係用咗喺個 RS-V 上高。咁今次呢套 RS-CR-V 咧都原廠咧都跟埋嘅。咁同埋呢套釘腳咧，其實佢就混合咗呢個 V material 同埋呢個不鏽鋼造成嘅。咁可以直接咧裝落去 RS-CR-V 下低。咁同埋呢套釘腳咧，其實廠方都係提供唔同嘅螺絲，可以配合唔同廠嘅喇叭。咁同埋據講咧，佢導走呢個震動能力咧都好強啊。Wilson Audio 咧，其中一個核心嘅技術咧，就係呢個 Time Alignment 時間上位啊。佢可以咧根據呢個皇帝位唔同嘅距離同埋唔同嘅高度咧，去經過精密嘅調校咧，令到全頻咧都同一時間咧去到呢個皇帝位啊。當然 RS-CR-V 咧都有用到呢個技術啦。佢嗰個中音、高音同埋低音單元咧，都全部係獨立各自嘅聲箱啊。咁嘅做法咧，除咗可以減少單元之間嘅互相干擾之外咧，最大目的咧就係可以調校出各個單元互相嘅距離同埋角度啊，咁樣可以精確咁咧調校出呢個時間上位啊。喺喇叭背後咧，啲鋁合金嘅表面咧都刻咗好多咧唔同距離嘅刻度啊。咁呢啲刻度咧就方便呢個調校。另外咧，原廠都跟咗啲鋁合金嘅釘啊，咁可以咧調校呢個高音同埋中音嘅角度啊。咁呢啲咁嘅刻度咧都比之前嘅舊型號咧更加精確同埋仔細啊。所以調校出嚟嘅時間上位咧會更加準確噶。至於呢個 RS-CR-V 咧，用到啲單元咧都係同廠高級型號啲技術咧下放落嚟噶。咁好似個高音單元咧就係用咗呢個 Convergent Synergy Carbon 啊。咁呢個單元咧係1寸嘅絲膜嘅半球形嘅高音單元。咁喺個單元背後咧就係用呢個3D 打印咧打咗一個咧碳纖維嘅腔體啊。咁可以吸收咧單元背波嘅能量。咁令到咧個高頻伸延更加好，同埋個頻率響應咧更加線性，自然咧就可以播得更加多嘅音樂細節啊。中音單元咧就係用咗呢個7寸 Alnico Quadra Mat。咁呢個單元咧係呢個碳纖維嘅振膜，佢最先咧就係用喺個廠方 Colosonic XVX 之後咧就用到個 RS-V， 而家咧就下放到而家呢對喇叭啦。咁呢個單元有啲咩好處咧？佢就係音色咧好夠飽滿，好有音樂感之餘咧都好有活力。另外呢個音樂細節咧都好足夠嘅。低音單元咧就用咗2隻，分別咧係8寸同埋10寸嘅低音單元。咁佢最低咧可以下潛到去19 Hz 嘅。咁同埋細心睇咧，見到安裝呢兩個單元嗰個平面咧都有少少向後傾嘅。咁呢個咧都係為咗咧有準確嘅 time alignment。為咗分音器咧有更加好嘅電容咧 ，Wilson Audio 咧之前咧買入咗一間電容廠啊，咁佢哋自家咧製作咗一個咧 Cap X WA 嘅電容啊，咁有更加低嘅誤差率啊，
咁變咗咧，就算細音量播放嗰時咧，都可以有足夠嘅音樂細節啊。除咗分音器之外咧，見到呢個喇叭背後咧有個大 V 嘅標誌，咁就有一個咧好大嘅透明玻璃啊。咁啊見到裏邊咧有一個碳纖面，上高咧就有接到呢個中音同埋呢個高音嘅電阻啊。咁呢啲電阻咧唔單止可以調校，仲可以咧保護呢個單元嘅。咁如果真係要換呢啲電阻咧，廠方就建議大家咧就聯絡翻呢個代理啦。咁我未講落去之前咧，首先多謝大家咧睇到嚟呢度啊。咁如果大家咧睇到嚟呢度咧，即係證明呢啲題目咧你有興趣。咁你未訂閱 Hi-Fi 發燒台咧，就快啲訂閱啦。因為你訂閱咗之後咧，就會睇到好多呢個音響器材嘅評測、唱片嘅介紹，另外咧就有發燒友嘅家訪㗎。這一種感覺，問我怎麼去形容？竟不知不覺被他深深操縱。Ales CR-V 咧，除咗上面咧提到一啲改進同提升之外咧，其實好多方面咧都有優化㗎。好似個中音嘅聲箱咧，嗰個容積咧就提升咗6.4%，咁而呢個低音嘅聲箱咧個容積咧就提升咗8.9%。咁呢個咧令到更加容易推，同埋啲聲咧會更加鬆容啊！喺低音聲箱兩邊嘅頂部咧都偷空咗個咧三角形嘅窿位啊！咁呢個咧唔單止係為咗靚仔啊，仲可以令到咧呢個中音聲箱同埋低音聲箱之間個射震效果更加好啊！Ales CR-V 咧成個聲箱咧都冇咩水平面嘅，所以咧要量度呢個聲箱嗰個水平咧真係有啲麻煩啊！咁而家咧喺呢個低音嗰個聲箱上高咧就加咗個水平珠啊！咁以後咧要調校呢個 Ales CR-V 個水平咧就變得容易好多啦。Ales CR-V 咧後邊嗰個出氣口咧都有改良啊，咁令到咧嗰啲氣流流動咧更加暢順啊。另外咧呢對喇叭嗰啲接線處啊，同埋裏邊啲喇叭線咧都有提升噶，咁令到個聲音咧個表現咧更加好啊。另外細心睇咧呢對喇叭嘅聲箱手工咧，可以話一流啊，真係相當之靚仔啊！咁同埋今次咧試聽呢對咧就係用咗呢個 Premium Grade 嘅噴漆啊！咁呢個噴漆咧真係可以同啲超級跑車有得比啊！咁啊當然啦，其實仲有好多唔同顏色咧可以俾大家揀嘅。呢對喇叭咧純粹睇數據咧都唔算難推，佢嘅靈敏度咧有90個 dB， 咁啊阻抗咧平均有8 ohms， 咁啊當去到84 Hz 嗰陣時咧最低嘅阻抗咧會跌到落去2.59 ohms， 咁啊當然啦，要推得到同推得好咧係兩回事啊！今次咧喺呢個 Jadis 嘅陳列室咧出動到呢個 CX Precision 頂級嘅 M10 後級同埋呢個 L10 嘅前級，真係可以話將呢對喇叭咧發揮到盡啊！咁同埋我覺得呢個配搭咧都好夾聲啊！佢可以好好控制到呢對喇叭之餘咧，亦都唔會話釘死對喇叭，真係一種咧鬆容不迫嘅感覺啊！大家咧見到呢對喇叭後邊啲調校咧，好似好複雜。其實咧，只要跟住個說明書咧，就冇乜難度啊。咁同埋當調好咗之後咧，真係好似一種咧好準確嘅聲音感覺啊。咁無論呢個音場同埋音像咧，都好清楚咁交代到出嚟啊。真係可以聽到前面一個好大嘅音場，但係裏邊咧每一件樂器啲定位感咧，都好清清楚楚咁聽得到啊。以往嘅發燒咧，普遍都覺得咧 Wilson Audio 嘅喇叭咧，都係偏向呢個音效感多過呢個音樂感啊。不過呢方面咧，其實都轉變咗好耐啦。特別咧，而家用埋呢個 Alico 嘅中音啊。咁呢個單元咧出嚟個人聲咧，我覺得好清晰得嚟，好像真之餘咧，亦都咧有一種好有飽滿、好舒服嘅感覺啊。聽呢個人聲咧，嗰個唇齒聲聽得清楚之餘咧，亦都唔會一種刺耳嘅感覺。
所以我覺得咧呢一方面咧係 Wilson Audio 進步得最大嘅。唯有在愛中甦醒時，方知愛情非時空。我渴望自由，讓我衝天飛。當初的我太衝動。可能咧 Wilson Audio 嘅擁躉咧，聽到頭先我咁講咧，以為而家呢對喇叭咧冇咗以前嗰啲霸氣啊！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呢對喇叭咧唔單止話咧保持住咧佢以往嗰種低頻嘅權威性啊，而且佢播呢個低音咧嗰啲鼓聲咧仍然都相當之結實啊！咁同埋佢結實得嚟咧，用到兩個唔同尺寸嘅低音單元咧，唔單止話有嗰個低頻嘅亮感，而且個質感都好咗。另外呢個分析力都好好啊！所以我覺得咧，呢對喇叭嘅低頻咧，唔單止話有好好嘅低頻嘅下潛力，而且咧佢嗰個解釋度咧都有所提升啊！今次咧上到去呢個 Jadus 中環陳列室咧，聽呢對 Alex LV 咧，我覺得咧個聲音就好滿意啦，我都冇嘢可以投訴。最多咧就話呢對喇叭好貴咯。不過咧去到咁嘅級數嘅喇叭咧，都唔係講價錢㗎啦，係講價值啊。因為咧以咁嘅做工，加上咁嘅聲音表現咧，我覺得呢個價錢咧係絕對值㗎。同埋我都相信咧好多發 sale 咧係有能力買。不過最大問題咧就係冇地方可以發揮到佢啊。所以如果大家咧有地方可以擺得到呢對喇叭咧，我覺得趁機會咧快啲上去呢個 Jadus 聽一聽啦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分享、訂閱、按讚 Hi-Fi 發燒台，下次見。